我係1972年樂文手工室嘅同事楊佩群。以前比較簡樸啲啦，兩張乒乓波台啦，有啲台做功課啦，有啲康樂棋啦，有啲空曠嘅地方玩遊戲啦。我初期咧係做手工室啦。咁咧呢個單張咧亦都好值得紀念嘅，因為咧我讀完書翻嚟咧就係做第一間中心嘅主任，就係石籬青少年中心。咁咧就第一張咧就係開展呢個中心咧就入信箱裏邊宣傳我哋嘅單位嘅。我哋一年有52個星期，我每一個星期都要諗一個手工。除咗 floating 去唔同單位之外咧，喺自己單位都教手工咯，所以滿頭白髮。我哋會咧就有啲定點活動嘅，每年都有一個叫做綜合露天小畫廊喺皇后像廣場。手工先生一定喺嗰度擺攤地攤，就教手工，好受歡迎嘅。咁啊同埋畫畫，咁好多人咧都慕名而嚟，知道小童群益會啲手工勁，就嚟睇呢啲手工，特別係學校裏邊嘅啲手工老師啦。同學仔都睇埋呢度咯喎。你想去好咧，咁樣刮一刮去，咁嗰條線就好直噶啦。如果落到嚟咧，可以同人哋一齊玩啦，就會知道呢個世界咧，原來一個小團體咧嘅人際咧係個小社會嘅。佢教咗嗰啲部件啦，點樣層次去疊啦。有啲都係30都，呢個係30，不過佢係2個台。咁細嘅細蚊仔對住一個陌生人，咁啊比起以前啲細路仔個自信心大啲咯。Hello， 好耐冇見。我哋攬攬先，好耐冇見。我嘅會員啊，以前跟我學跳舞嘅。係啊，好開心咧！久別重逢，我嘅會員啦，余嘉麗咧，咁係以前就跟我舞蹈組嘅，同埋土風舞組咯。咁後尾又變咗我哋嘅職員喎，小童群益會嘅職員喎。手工啊、跳舞啊，我諗應該係1982，差唔多一個時間啦。我呢啲係學跳舞噶啦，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呢啲係我哋有表演嘅，咁啲衫應該都係姑娘幫手，全部我自己。家長幫我手車，佢媽媽幫我車㗎。係啊。嗰陣時我哋教跳舞咧有制服嘅，咁咧呢度有個樂文嘅字啊，佢媽媽同阿姨咧就幫我手車嗰啲跳舞衫咯。所以家長嘅關係好好嘅。因為我哋有一個深印象啲係嗰個麻鷹捉雞仔。係啊，有一次咧就係小童群益會籌款香格里拉嗰個舞會咧，我哋表演嗰個類似舞劇嘅麻鷹捉雞仔咯。我哋嘅造型，我哋呢啲係小雞嘅造型嚟嘅。係啊。咁另外仲有一個就係佢扮做麻鷹嘅咁樣，喺度成長㗎啦。幾歲就做會員。咁一路就嚟到，即係我諗所有導師都係好好嘅，亦都咁變咗令到我都好中意呢個環境，我覺得喺度做嘢好開心咁樣。梗係好開心啦，因為呢個社工嘅事業咧係影響下一代咯。我諗傳承咧就係用心去做咯，即係全心全意去做好我哋嘅服務對象，培育新一代啊嘛。Let's go!